因為叉燒食晒啦，咁唯有係食啲醬汁咯。鹹蛋好好食啊！Oh, looks pretty good. It looks legit. Yeah, pretty legit. 51蚊嘅一杯嘢啊， Too much sugar, please. 半包咋，都冇啊。一杯7蚊嘅熱奶茶。 Pretty good. 賣相係唔錯嘅，因為啲叉燒咧其實個份量都幾多，同埋個顏色咧都靚嘅。你睇下呢嚿，好肥瘦啊！係啊，係咪應該留翻俾你啊？呢嚿陳生。你食咗佢一擺，趁熱食啊！ Pretty legit. 啲飯要食有汁嗰啲啊，熱辣辣。Very good. 食叉燒咧，最中意食嗰啲咧，有少少燶燶地啊，入腰啊，跟住夠肥肥地啊。個叉燒飯44，杯熱飲7蚊。其實咧，叉燒飯咧係應該唔使啲醬汁太多噶，因為個叉燒好食嘅時候咧，我留翻咗啲瘦嘅部位你食，你試下硬唔硬？我啱啱翻嚟香港嘅時候咧，至愛食大家樂嘅叉燒飯。咁睇啲煙，佢係熱辣辣嘅。飯咧可以再軟熟少少，個叉燒咧應該揀啲肥啲嘅。可唔可以 request 㗎？唔知咯，因為咧唔乾身嗰啲咧俾我食晒，所以佢淨係食翻啲乾身嘅啫。其實佢係有 combination 嘅，有啲撚肥啲，有啲瘦啲嘅。我唔要白飯，我要有汁啊！嗱，佢係瘦嘅，但係周邊呢啲位咧有少少筋啊，有少少肥啦，好味嘅。你好小朋友啊，用好多醬汁。叉燒汁撈飯係可以食到好多飯，個汁甜甜地咁樣。你問下 Damon 啊，佢最中意就係 soy sauce。下次食呢個。我想講個份量咧係可以兩個人食，即係我同陳生咧係可以兩個人食一份嘅，所以其實係20幾蚊一個人。啲醬汁咧，的確係好味。屎都同你講㗎啦。唔係啊，因為叉燒食晒啦，咁唯有係食啲醬汁咯。如果下午茶可以嗌佢小飯咯，我覺得。即係個 lunch 嘅話開，心喎。得啦，你生我帶嚟呢度食啦。好少食，啲叉燒望落咧好正。唔係間間大快活都有燒味嘅，我哋頭先去科學園嗰間係冇嘅，我哋要嚟到馬鞍山呢間先有。呢個嘅賣相咧90分，好靚嘅叉燒喎。下午茶 size 啊呢個。賣你35蚊，連熱飲，全部咧都係少少肥嘅。猛咁，咁其實係點咧？頭先我 dry 咗少少，呢個咧就係 dry 得嚟，帶少少肥嘅。呢個味飯熱唔熱啊？好熱添，要食埋有汁噶嘛。哇，好熱啊！我覺得佢嘅汁冇大家樂咁鹹，呢個 size 幾好，啱我哋啲女士，因為太大碗食唔晒嘛。佢唔算好肥嚟講，你齋食瘦嗰 part 咧，其實都幾鬆化。可能你食半肥瘦更加開心啦，因為叉燒其實係食半肥瘦最好食噶嘛。但係我唔中意食咁多肥啦，我覺得呢個都 OK 啦。soft 但係佢而家每一嚿稍微 dry 啲嘅咧，都帶有少少肥㗎嘛。都係啊，所以其實佢本身唔係十分 dry 嘅。係咪你頭先企喺嗰度，姐姐見到你比較靚啲啊你啊？實質咧，我又唔覺得佢好食過大家樂好多好多，但佢賣相咧係，哇！佢有5-6條叉燒咧係啱啱燒完出嚟咧，哇！滴晒啲 honey 啊，好靚！但我覺得如果我哋兩個咧，其實應該係咁樣叫呢個細嘅，再加多一份例牌叉燒先夠食啊！
因為陳生一個人應該食得晒所有叉燒。我哋會唔會打包一份例牌翻去俾 Damon Jamie 食？我會俾7分半，因為呢個迷你 size 唔夠分啊啲叉燒。好味，新鮮熱辣嘅叉燒飯7分半。食完啲叉燒飯之後咧，試啲其他嘢，試多啲嘢，咕嚕肉啊、燒腩仔啊，30蚊。我以前每朝起身都會落嚟太興食個早餐。掛喺度嘅叉燒咧，個 colour 咧冇咁 sharp，冇咁靚，但係應該咧都好好味。我哋就係評論叉燒啫，今次你唔好叫個炒麵啊嚇！我哋要叉燒鹹蛋飯啦，都係53喎。佢有個輕盈嘅瀨粉30，好多選擇，你可以揀小飯啊，加多啲叉燒啊，飲嘢熱奶茶包一杯嘅53蚊係包一杯熱奶茶。哦，OK。喺呢間分店咧，我哋係坐定定咁樣點餐嘅，咁都好清晰嘅。你想要嘅嘢全部都係咁樣點嘅。有咕嚕肉，有炒麵。今次應該係3個叉燒飯最貴嘅。我記得大家樂好似係50蚊連一杯嘢飲，咁而家咧就要53，貴3蚊，但係有 table service。咁環境都坐得舒服嘅，但係我哋係嚟試個飯，試啲叉燒，試個汁。大家樂大快活都坐得舒服嘅，但係冇 table service。嗰個麵好震撼，係啊，好似波波脆咁啊！好似好好味喎。我哋揾日過嚟食。第一眼嘅顏色咧係冇咁鮮豔嘅，不過我哋唔好俾個賣相去擾亂咗我哋呢個嘅試食。無論係內外都好似係咯，雪嘅。可能我哋中意多啲色素。但係醃咗嘅，通常個肉都會裡面都呢個咪或者未必嘅，因為你醃嘅時候睇下你嗰個醬料有冇加色素。但係佢而家裡面都白雪雪喎。即係佢唔多色素咯，偏瘦。係咪有得揀肥叉㗎？你可以食呢樣有肥啲㗎嘛，大佬。呢嚿啊，呢嚿好肥喎，大家。 What？你好矛盾呢個。係啊，呢個係好食啲嘅，瘦嗰啲就真係爭啲。呢嚿咧，哇！睇下有少少窿啦，有少少肥啦。咁咪即係嗰個部分，你頭先嗰個應該係 juicy 啲。食你啱啱俾我嗰嚿咧係乾咗嘅，有啲似豬肉乾燜嚿肥㗎。呢嚿咧少少肥啦，但係整體嚟講咧都係瘦嘅。再試。哦，呢個會試晒啦，大佬你真係試晒咯喎！你留翻嚿瘦嘅俾我。其實10嚿咧有8嚿都瘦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佢個飯咧，唔知係咪因為用碟上，所以咧冇嗰啲出晒煙熱噴噴咁。我俾呢個鹹蛋嘅配搭咧10分。鹹蛋好好食啊！哇 ，really good， 粉粉地咁樣咧，跟住好香喎，哇，正啊！我以為佢會講鹹蛋好鹹啊！呢度嘅鹹蛋型，大家樂嘅個飯型，叉燒咧淋人。我自己覺得大家樂嗰個總括嚟講係贏嘅，因為佢個份量、啲叉燒同埋個飯嘅熱度、價錢咧，我覺得都係好合理。抵食係大家樂抵食嘅，個飯嗰個新鮮熱辣咧大快活。呢度鹹蛋。所以如果我自己出街食飯嘅話咧，我覺得大快活會 make sense 啲，就可以食大家樂小飯嘅，但係貴咗啊嘛。你哋話咧？